早晨，咁而家喺酒店咧周邊咧就行下先啦。咁廬山咧係旅遊區啊，固然之係酒店旅館比較多啦，即係民宿比較多啦。咁但係其實呢度咧都係有啲原居民嘅。咁呢度嘅居民咧，呢度都可以睇到一啲民居嘅住宅。咁其實呢度嘅人咧，佢哋嘅先輩咧都比較多元化嘅。咁但係咧，即係真正嘅原居民咧，佔嘅比例咧都係好少。咁佢大多數咧都係外省咧遷入嚟嘅。咁佢哋嘅背景咧都比較多樣化嘅。咁啊，再早啲咧就喺明代嘅時候咧，即係已經係起碼5、6、7代嘅啦。咁喺度紮根。咁而家咧就去到第5、6代。咁有啲咧就係喺戰爭嘅時候咧，就係因為當時要開發呢個廬山啦，要修路啊等等咧，咁啊有啲人哋要被遣派上嚟，咁啊務農啊或者係做廚房啊、做廚師啊等等啦嘅工作啊，即係總之係勞力嘅工作咯。嗱，呢啲就係啲民居啊。嗱，晾咗衫呢啲就肯定係呢啲民居嚟㗎啦。咁呢啲就係酒店啦，呢啲民宿旅館啦。因為呢度就分得好散嘅，即係嗰啲住宿啊。咁啊，因為整個廬山地區咧都比較闊，比較散。啊，呢度一忽，嗰度一忽咁樣嘅。咁啊，琴日我哋去呢個廬山大廈嗰邊咧，即係經過咧就係好多嗰啲老別墅啦。咁呢啲就係以前嗰啲老幹部啊、政要啊喺度住嘅。咁啊，亦都宋美齡咧，亦都有個官邸喺呢度嘅。嗱，呢間又係民居嚟㗎啦。我哋琴日咧入住咧就需要咧，佢酒店就派啲小車過嚟咧，就將嗰啲行李咧就運過嚟先。咁我哋咧就可以咧去遊覽啊、行街啊咁樣啦。咁差唔多我哋係琴日下午咧就再翻嚟，我哋咧就係徒步咧落翻嚟咧係入住嘅商店啦。咁上翻去上邊嗰啲大街咧，就有啲餐館，即係啲宵夜檔啊、便利店啊咁樣。咁啲民宿咧，有啲咧就嚟自嗰啲本身呢度嘅居民自己嘅房屋，咁咧就同政府咧去申請咧呢一個民宿嗰個營業執照，咁啊可以做下生意啦。我记得我每个老师，我一个老师。得啦，啊，什麼嘢？我哋走啲幾多隻？嚟到呢度咧就叫做花徑啦。咁旁邊呢個湖咧叫做魚琴湖。咁喺1961年咧，建成嘅一個人工湖嚟嘅，因為佢形狀咧好似一個小提琴，所以叫做魚琴湖。魚係如意嘅魚啊！而家準備咧進入花徑公園咧，去參觀下啦。阿余生，梯級嗰度落去公園。
好啦，入嚟呢個叫做錦繡谷，咁一直咧我哋就行到去呢個仙人洞。而家係晴天嘅，但係咧水氣太大啊，所以咧啲霧氣咧仲未散晒。现在转个头就 OK 了。哦。要导出来这个泉水。有吃的，要看这个。嚟到呢個小天池呢度，咁啊有啲團友就唔想行，咁我哋就照上啦，300-400級樓梯啫，小 case 啊。行完400級樓梯，終於上到嚟小天池呢個頂啦，嚟都嚟啦。1213米，廬山嘅第8高峰。好，行埋少少嘅梯級，就上到去頂啦，就係個白塔嗰位。有冇着數啊？啊？嚟都嚟啦！死嘅心都有。好啦，呢度就真正嘅頂啦。一到黃河心不死。我知道，我知道，知道。咱们照没完了，这长没完了。